歡迎嚟到雙職媽媽平台，我係 Yanni。開始之前幫我一個忙，如果大家係平時一日一餐出街食嘅話咧，喺下面留言個一字，兩餐撳個二字，三餐留言個三字。咁點解咁講呢？其實有90% 嘅人咧都唔知道出街食飯嘅陷阱嘅喎。如果再係咁食落去嘅話咧，你係飽，但係你餓死咗你身體入邊嘅細胞。有興趣嘅話就記得收睇落去，記得 subscribe、share 同埋 like 我 channel 啊！我哋事不宜遲，即刻開始。大家如果想做一個營養諮詢嘅話咧，都可以 WhatsApp 呢個電話問我嘅喎。首先講咧，蛋白質其實係咩嚟先？我諗大家大部分咧都知道係乜啦。咁其實佢係可以修補到我哋嘅細胞組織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我哋啲好彈性嘅皮膚啊，其實都係靠蛋白質出嚟嘅。咁我哋平時食嘅嘢，咁其實想問大家，其實我哋平時喺邊度吸收蛋白質咧？咁其實都係肉類嘅啫，或者係蛋類嘅嘢啦。咁好啦，其實咧香港地咧，如果出街食嘅話咧，蛋白質嘅吸收其實有25克嘅蛋白質咧，其實係十分之足夠嘅。即係如果一餐嚟講啦，咁但係咧問題就在於其實佢係隨之而來嘅鈉啦，同埋個脂肪嘅。咁 which 其實我哋都係唔係好想要㗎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大家出去食飯嘅時候咧，留心少少啦。咁譬如我哋港人喜歡嘅粟米肉粒飯，其實大家見到啦，肉好少，一劈汁，一劈好多飯，其實只有糖同埋脂肪比較高。我之前咧都有一個客人咧，其實佢都係濕疹嘅患者嚟嘅。其實佢都同我講，或者我之前都有一個同一個問題，就係其實我哋傷口愈合唔到啊。某程度上，因為咧其實個蛋白質吸收得唔夠，咁令到咧你嘅身體唔夠營養咧，去做一個新嘅細胞咧，或者新嘅皮膚啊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如果你今日係一個濕疹患者，或者身上面嘅傷口比較多嘅話咧，其實都係好建議咧食翻一個咧比較有 quality 嘅蛋白質粉嘅。咁今日我會介紹一隻叫柳催蕾嘅蛋白質粉啦。咁點解咧？咁首先佢一定係低脂先啦。咁同埋佢有9種嘅氨基酸，100% 咧俾人體吸收。大家較早之前有睇過我濕疹嗰段片嘅話咧，其實其中一個營養我有喺度食嘅話咧，就係個蛋白質粉啦。咁點解咧？因為咧其實佢幫我傷口愈合啊。今日分享到呢度，如果大家想做一個營養諮詢嘅話咧，都可以去呢個電話揾我㗎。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